係我哋1367劇場裡面嘅權杖2噃，代表野心。安晴，你對呢一個劇會唔會都好大期望啊？當然有好大嘅期望啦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我首次演舞台劇嘅，所以對我嚟講又係有緊張嘅心情啦。不過更多都係興奮嘅。咁我見到呢張牌啦，佢裏邊咧就係有一個小女孩着住有血嘅裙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喺1367裏邊嘅造型嚟嘅。咁點解我會血跡斑斑咧？就留待觀眾去發掘下啦。咁另外我哋都見到兩支權杖啦，纏住咗兩支咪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印證咗我一個女歌手嘅身份啦。咁我當中亦都係會演唱多首嘅經典流行曲目嘅。咁唔同年齡層嘅觀眾咧都會有所共鳴。咁咧我哋就希望觀眾可以喺5月23號至到31號喺香港文化中心過嚟欣賞我哋1367 2.0嘅舞台劇。多謝大家。